夜晚版嘅，同埋依家大埔火燭啦，廣福嗰邊。所以有關大埔嘅投票呢，包括大埔中心啦，呢啲呢，咁就可能會取消喎。嗱，咁我抽到最衰嘅取消先啦，都有上車嘅，咁我去赤柱村見。呢個站呢，兩條都係返去赤柱村或者赤柱市場啦。咁我哋呢，依家呢，就係睇下咩車開先。遲啲可能會整返973，773就一定唔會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呢，下一架163冇整啦，即係下一架車呢，就係260嘅。呢條路線我拍過全程㗎。嗱，咁大家可以睇下迷你世界版呢條。中谷借錢梗要還，咪俾錢中介。當初我最中意嗰個嘢，但係最難食得扭住嚟。正官莊特用2000白馬卡嘢加6元，你試下先。老公，不如今晚早啲瞓啦。白馬卡正官莊。呢啲半乾㗎喂，再爭少少就乾晒啦。我擺出嚟啊！海匯中心啊，用。喂，咩啊？冇位，你要做咩啊？你落衫咪要？收翻啲衫入嚟㗎。做咩事啊？我見架車攞入嚟啦，黑白架仔咁樣。咁就咧嚟呢度啦。兩件嚟㗎。係啊。都係下咁嘅啲，自己就等下先。都係拍埋91之後，等咪應該拍晒嘅，唔計15。